大家好，歡迎大家參與言語治療講座。今次係輔助溝通工具主題嘅入門篇，主要講嘅係認識唔同嘅溝通方法，認識輔助溝通工具，我哋會簡稱 AAC， 同埋如何喺日常生活入面咧運用 AAC。咁咧，我哋其實咧同人溝通嘅時候咧，都有唔同嘅方法嘅，就好似我而家咁樣啦，就係用口語去表達。有陣時咧，我哋都會用一啲手勢去輔助我哋表達嘅，例如可能指住你自己想要嘅嘢啊，或者可能有人拎嘢俾你嘅時候，你會攤手板去攞一啲嘢咁樣。咁咧，今日咧，我哋都會講關於咧點樣用一啲輔助溝通工具咧去幫助我哋表達嘅。咁咧，包括有圖卡啦，或者我哋會叫溝通簿，以及平板電腦。咁究竟邊個咧適合用輔助溝通工具呢？主要咧，其實我哋會揀一啲可能語言表達能力比較弱嘅學童啦，可能係講嘅嘢咧都比較短。係啦，或者可能咧有啲發音障礙比較多嘅學童，例如可能好多音咧佢都發得唔係好清楚，同埋咧可能好多時講完嘢之後咧，可能都唔係好聽得明佢講啲咩，或者咧可能有一啲咧説話動機比較弱嘅學童咧，我哋都會揀佢哋咧嚟用一啲輔助溝通工具去幫佢哋表達得更加好嘅。喺我哋學校入邊，所有一啲中度學生嘅課室啦，以及宿生嘅房間入面咧，都會張貼呢個溝通指標嘅。咁有4個範疇嘅，就係口語、平板電腦、點讀筆或者溝通簿。咁都會提醒翻教職員咧，究竟嗰個學生係用緊乜嘢模式去同人哋溝通嘅。而呢一張指標咧，我哋都會定期更新，可能最少1年咧都會更新一次。咁首先咧，會同大家介紹圖片交換溝通系統，我哋咧又叫做 PACS。咁咧成日都聽講PACS card 究竟係啲咩嘢，同埋點樣用嘅呢？咁溝通簿咧，其實咧就係學生咧需要學習用圖卡去交換一啲喜好物嘅呢個溝通模式嘅。咁譬如咧，當學生見到佢自己好中意嘅物件嘅時候咧，咁可能識講嘢嘅小朋友就會講波。咁咧你就即刻遞個波俾佢啦。但係譬如有啲學生咧，其實可能佢哋唔係好識講到説話啦，咁所以咧佢就要學習攞一張波嘅圖卡，然之後將嗰張圖卡交去溝通對象嘅手中。咁當溝通對象收到呢張圖卡之後咧，就即刻要將佢中意嗰樣嘢交俾嗰個學生啦。咁喺訓練嘅時候咧，通常我哋都需要2位訓練員嘅。而且訓練嘅時候咧，我哋都會避免俾一啲口頭提示，例如就係你搣張卡俾我啦，你攞卡俾我啦，俾我啦咁樣。咁而提示者咧，通常咧都會多用去動作去提示，例如捉住個學生隻手咧，一齊去攞個圖卡俾你嘅。咁而家咧，我哋會睇下咧個學生點樣喺查點嘅時間咧，運用溝通圖卡咧去表達嘅。接住落嚟，我會講下咧點樣正確咁提示學生運用溝通圖卡咧去輔助去表達嘅。咁咧，我就會用隻手去捉住學生隻手啦，咁將嗰個圖卡交俾老師去交換佢想食嘅紫菜返嚟。咁喺呢度咧都想俾少少 tips 咧一啲訓練員嘅。咁訓練嘅過程當中咧，頭先都講過就主要咧都用一啲動作去提示學生比較多，例如捉住學生隻手啊，或者拍一拍佢隻手啦。咁盡量避免一啲口頭提示，例如就係你要乜嘢啊？你要唔要食餅啊？咁咧點解要咁樣做咧？因為其實都想減少學生依賴透過一啲提問方式去同你表達嘅。咁同埋咧，訓練員咧都可以其實隨時隨地咧就教導學生運用佢嗰個溝通工具咧去同你表達，同埋咧喺開頭訓練嘅階段嘅時候，其實都唔一定要強迫佢咧模仿你嘅説話嘅。跟
跟住咧，我哋就會講下咧點樣用平板電腦咧去表達啦。咁我哋學校咧就用呢一個溝通程式咧，就叫做 Let Me Talk 嘅。好啦，咁而家咧就簡單介紹一下點樣用 Let Me Talk 呢個程式。咁首先咧，我哋就要開啟咗呢個程式先。入到去咧，你就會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分類啦。咁首先咧，不如我哋試下入食物呢一個分類。食物。跟住咧，我哋入到去咧，就會見到有好多唔同食物嘅圖片喎。但係咧，如果老師或者家長咧覺得其實呢啲圖片都唔係好啱我用喎，我想要一啲新嘅或者一啲唔同嘅咧，咁我哋就可以嘗試加一加啦。係啦，我哋撳個加號，然之後咧插入收藏圖片。咁當然啦，老師同家長咧都要事先揾咗一幅自己啱嘅圖儲存咗喺圖庫入邊。撳翻我哋想要嘅圖，之後就改名。譬如我想改做薯條，跟住咧就可以撳確定。咁呢個程式咧一個好處咧就係我哋唔需要錄音嘅。當我哋有文字嘅時候咧，佢就會幫我哋自動配對咗嗰個詞語噶啦。薯條。咁我哋就有一幅新嘅薯條圖片啦。好啦，咁而家咧，譬如老師或者家長咧想加一啲圖係可能平時上網都未必會揾到嘅，係學生專有嘅物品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用以下呢個方法啦。咁我哋首先咧就去啱嗰個分類入邊啦，個人物品，撳個加號，然之後咧就新建照片，然之後咧我哋較好個角度咧就可以影一張相啦。影完之後就撳用照片，之後就改名。譬如呢個係學生嘅功課袋，係啦。咁而家咧，我哋就用功課袋呢一張圖片啦。功課袋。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要講解一下，譬如呢度嘅分類咧都唔啱我哋用喎。我係一個語文老師，我咧就想開一個我自己嘅分類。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撳加號，然之後咧新建分類，係啦。咁見到有一個新嘅 folder， 咁咧之後我哋就可以改翻個名啦。譬如我語文科嘅就改語文科，數學就可以寫翻數學。咁喺呢個語文課嘅分類入邊咧，你撳入去，語文課，再撳翻個加號咧，就可以加你相關嘅圖片啦。譬如我想要大笨象，咁我又係啦，好似頭先咁樣寫翻。大笨象。但係有時咧，可能我哋咧會加錯咗啲圖啦，或者有啲圖我哋唔想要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長按嗰幅圖，之後咧就會出咗呢個方格出嚟，就可以撳刪除圖片，刪除，咁就可以刪除咗張圖啦。好啦，咁有啲同學仔咧，可能能力咧就比較高啲，咁就可以去到砌句子呢個程度啦。咁咧，我哋就可以睇下究竟佢點樣咧喺課室入邊應用呢個程式。咁以下咧就有兩個例子嘅。咁第一個例子咧就係可能有時上完堂咯喎，咁老師咧就想獎勵一下同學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要求同學仔表達完佢自己嘅意願啦，或者想要啲乜嘢之後先至滿足佢哋嘅要求嘅。咁譬如啦，咁我就想獎呢位同學食薯條嘅，咁咧我就會要求佢用平板表達咗先。
我要薯條，我要薯條。冇錯啦，咁呢位同學做得非常之好啦，咁呢個時候呢，我就會滿足佢嘅要求啦。我哋學咗咧點樣運用 Let Me Talk 同埋 PASS 卡之後咧，咁我相信家長或者教職員咧都好想知啊，日常生活入面究竟點樣鼓勵學生用多啲佢哋嘅輔助溝通工具呢？我嘅建議咧就係鼓勵大家咧把握生活上面任何一個黃金機會，例如茶點時間嘅時候，究竟學生係想食啲乜嘢呢？佢想要蝦條啊、麵包啊、雪糕啊，定係想要果汁呢？咁其實佢都可以透過溝通號卡去同大家表達嘅。又或者有陣時做完功課之後究竟佢想做啲乜嘢呢？究竟佢想玩玩具多啲啊，想玩電腦多啲啊，定係想繼續練習嘅，定係佢想去淋花呢？又或者晚飯嘅時候，究竟學生想食乜嘢呢？想食麵？想食飯？